電影全攻略有我鄭峰。大家好，我係甄子丹。我係古天樂，係吳鎮宇。我衛詩雅。我係伍允龍。你而家睇緊嘅係你而家睇緊嘅係你而家睇緊嘅係電影全攻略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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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歡迎大家收睇電影全攻略，我係姜浩文。今次我帶咗部新戲俾大家，希望大家中意。咁你今次同一班即係唔同國籍嘅年青演員合作啦，感覺係點樣？開心㗎，係啊，係同泰國演員有啲溝通，有啲好似佢經理人同我講，佢好想同你傾偈，但係唔知點樣同你講。阿搞係啦，唔知點同你講，我哋又好想同佢講啲嘢，唔知點同佢，但係佢諗咗好耐，啲身體語言加埋晒少少，係佢又識少少國語嘅，咁啊先至同大家傾到少少偈。不過你哋嘅同場嘅戲份就應該唔算好多嘅，係，但係同場喺現場就會多見到，係。跟住就手語咯喎。係啊，乜都加晒落去。咁另外嗰幾個咧？嗰幾個識得廣東話嘅都聽得明，但係都聽唔得晒，都有啲意思佢哋混淆咗嘅。廣東話啲字咧，佢哋會諗咗第二啲嘢嘅。佢哋拍戲嗰個模式同我哋香港會唔會好唔同？差唔多啦，差唔多都係咁上下係咁樣去。佢哋會唔會喺現場好多，即係會現場臨時去度加啲嘢？都有嘅，都會大家會討論一輪先咁啊，再去搞好多嘢係。編劇又喺度同導演又討論，編劇同導演討論完又同我哋討論。跟住落嚟係時候睇下今個禮拜嘅新片速遞啦。古鋼，泰國記者方追查一宗校園慘案時，意外揭發地產商同黑巫師勾結，利用降頭迫害村民賣地。與此同時，幾名網紅因為風流債遭邪術索命，讓離奇傷亡。兩股血債交織，白師傅臨危受命，與眾人奔走泰國邊界，同黑降頭師展開正邪跨國鬥法。屍殺禁區，當喪屍升級到擁有大腦，人類仲會有幾多勝算呢？生物科技教授世正一次參與學術會議，但係就意外陷入喪屍病毒爆發，全棟大廈必須緊急封鎖。世正同一眾生還者喺疫廈內困獸鬥，點知喪屍竟然進化集結成軍，共享感知智慧持續升級，仲能夠識穿人類求生嘅詭計。究竟世正同生還者點樣自破喪屍，阻止呢場威脅人類嘅浩劫呢？諾曼第風暴，諾曼第登陸動員數十萬海陸空軍。為咗令登陸日嘅部署萬無一失，艾森豪將軍急召全國最好嘅氣象學家史達上校，要求佢作出一則關乎二戰成敗嘅天氣預報。點知史達從氣象站嘅數據中見到有3股風暴襲向諾曼第海岸，盟軍亦被逼至痛苦嘅兩難局面。流浪犬小販，小販匆匆10年嘅狗生中到處漂泊。無論係為一位即將退休嘅日本工程師孤單嘅晚年帶嚟久違嘅溫暖，同動物收容所女工相依為命，定係走進一群藝術系學生嘅世界，跟隨小販嘅腳步，睇到相遇同別離之間最真摯嘅情感，體會一段段令人笑中帶淚嘅故事。仲有一樣嘢咧，我相信對你嚟講咧，都係一個挑戰嚟㗎啦。拍動作戲啊，嗰啲打戲咧，難你唔到，你拍過好多啦。但係今次呢個係好似司法咁樣嘅動作戲，你係自己一個喺現場自己喺度演嘅啫喎。因為呢一種嘢咧，導演又唔會動作指導，又唔會教到嘢，好多嘢係大家作出嚟，或者大家係配合呢個戲劇氣氛啊，咁去搞一樣嘢出嚟。係，所以就好靠你自己咯。即係好想有一樣嘢似翻以前嗰啲司法嘅致敬啊，或者係以前嗰啲戲，兩個導演都好想有拍一部都可以有翻呢啲情懷嘅嘢咁樣樣。我見到有少少僵屍先生溝 Doctor Strange 溝，導演好中意呢啲㗎。係啊，導演好多都係導演嘅，哇！好想有個呢啲咁樣，你覺得舒唔舒服？係，我哋睇 OK 嘅，咁同埋仲有好多嗰啲特技啊喺度。但係你喺現場你自己嘅時候，你真係要信自己嘅喎。我哋做呢個係啱㗎。係錄報警或者係自己去做。誒，白師傅而家飛啲嘢過嚟啦，點講佢？你又回翻佢啲乜嘢？好耐未試過咁樣拍戲去聽呢樣嘢，我覺得幾有趣啊！係，同埋即係對於演員嚟講，而家喺綠布面前演戲已經係好似已經要變成一個基本技能咁樣。係都要用想像去做戲。係而家係咪都？後嗰 part 全部想像咁滯。係啦，後嗰 part 我自己嗰 part。即係未拍阿白師傅啊，拍我哋呢 part 全部想像。而家應該習慣晒㗎啦，而家
其實不嬲拍戲都有呢樣嘢嘅，我哋不嬲都有拍6部嘅，而家可能更進步啦，可能 AI 啊或者點樣啊，都幫到好多手咁係咯。好啦，係時候睇下呢個禮拜嘅香港票房龍虎榜。今個禮拜嘅票房戰況，截至5月27號中午，第3位有20年後原班人馬喺大銀幕再聚嘅《穿 Prada 的惡魔2》，第2位有講述喺1994年香港迎嚟新一輪權力洗牌嘅《寒戰1994》，而第1位有由2大人氣主角勇闖遙遠銀河展開驚險旅程嘅《星球大戰：曼達洛人與古古》。好啦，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啦。下個禮拜同樣時間，電影全攻略再見啦，拜拜。